大家好啊！又嚟到夜景二維碼嘅節目時間啦，我呢就係 Jeffrey 啦。咁呢，今次呢，我就去到一個朋友嘅 office 嗰度呢，就錄今次嘅影片嘅。咁我自己今次呢，就會揀星期六啊，第5場嘅12號精算特殊啊。睇翻其實佢上一次呢，就改前跑啦，咁最後喺去到直路嘅時候呢，有啲力弱輸俾英俊飛駒，大約2個馬位嘅啫。咁其實咧，精算特殊一直以嚟都係強組出品啦，470啊或者529咧都係一個強組出品。呢兩組嘅對手咧再出之後都可以贏到馬咧，我自己覺得咧，大家要睇呢一隻馬要睇高一線嘅。咁你今次就係排翻個好檔，又揾翻咧爭緊告東尼獎嘅潘明輝去跑呢隻馬。你再睇埋其實容天鵬咧，今季咧都會宣佈會散倉噶啦，咁咧。就一定係咧同你砌到盡㗎，就唔會再益下家嘅。咁你今次精算特殊就排翻個4檔啦。咁我自己預計咧，佢會跟前首號位嘅。難得抽到個好檔，我覺得騎師一定會同你砌到盡啦。所以咧，只要今次咧精算特殊能夠再揾多啲遮擋嘅話咧，我相信佢今次咧可以交出今季嘅第2 win 咧，去贏到呢一場賽事嘅。所以我今次嘅心水咧就會揀翻隻第5場啊12號嘅精算特殊推介俾大家。我自己咧就一如以往都會買翻100蚊 win 100蚊 pay 俾支持下呢隻馬啦。咁下次咧再同大家咧喺 live 嗰度再見面啦，拜拜！大家好啊，咁啊今晚就打風啦，咁啊所以咧夜景二維碼就我哋唔出外景啦，咁我哋就即係用錄影嘅形式同大家即係分享翻聽日嘅賽事嗰個心水啦。嗱咁今次咧就即係沙田咧有11場賽事啦，咁就我啊中意咧第9場嘅3班1800嘅，咁我 zoom 少少先。咁嗱我中意咧7號呢隻君子傳承，咁而家有80幾蚊啦，都唔錯嘅。咁啊講起隻馬背景啦，咁就都係新啲嘅。咁呢個馬跑2次喺香港，咁上年都跑得好好。咁啊但係講起喺澳洲嘅時候咧，其實咧佢即係喺澳洲贏過3場嘅喎，咁原來佢大爛地又贏過啦，贏過1700米啦，即係1733米啦。咁另外嚟香港之前呢最後嗰場贏咧都係一場即係1800米賽事。咁嗱，其實咧即係呢隻馬咧，原來即係一個好得意嘅樣嘢，就係大家都知我中意良血馬，成日都介紹啲血統靚。咁呢隻馬血統都冇話好靚嘅，咁但係普通正常啦。咁但係唯一比較特別嘅就係呢隻馬周歲價咧，其實原來你同我都可以做馬主嘅，就係周歲價嗰陣時喺4000幾蚊澳紙嘅啫。咁即係折入都可能即係2-3萬蚊港紙。咁但係咧，其實即係買翻嚟養翻去之後咧，個馬主又發覺，咦，其實即係都物超所值嘅，因為其實佢已經喺澳洲贏過3場，基本上即係佢係馬價嚟講咧，即係完全係即係比佢原本嘅想象中更叻。咁嗱，呢隻馬咧，其實喺澳洲咧，即係佢跑開都係左轉場，咁啊一路都冇跑過右轉。咁但係嚟到香港咧，正常嘅馬咧，加上即係你諗下隻馬價又唔係好高嘅時候，諗下哇，咁應該都唔會好即係好叻啦。咁但係佢原來嚟到上一次第2場咧，佢已經咧可以即係叫做跑得好啦。咁我哋大家可以睇睇佢嗰個即係呢個片段，睇下佢上一場佢點樣喺即係點樣跑去攞個第2啦嚇咁樣。嗱咁呢度咧見得到咧嗱而家手指指住粉紅帽呢一隻咧，紅衫呢隻咧就係隻君子傳承。咁又睇佢咧，即係都叫做守一啲後少嘅位置嘅。咁直路拉翻出嚟嘅時候咧，其實佢可能呢條1600咧，佢都係落腳比較慢少少。咁啊，你見到最後200咧，先慢慢再撻翻着隻馬咧，咁啊前面就元朗精嘅走得咗啦咁。咁但係因為佢越衝咧，仲有100啦，佢越衝咧就越勁嘅。咁啊，即係過埋邊，即係嗰兩隻馬啦，即係鐵金剛啊咁啦，攞個第2。咁嗱，見得到呢一場馬咧，其實咧，即係大家睇翻啦。咁佢其實如果喺第2次嚟到講咧，其實喺即係香港出賽咧，而佢轉右轉場地咧，可以衝得咁行咧，其實咧已經係已經係一個唔錯嘅表現嚟㗎啦。咁所以嚟講咧，即係呢隻馬嗱，聽日嚟講，我諗應該都橫風橫雨嘅，大家都知道。佢呢隻馬喺外地贏嗰場大爛地，而你見到上一場嘅睇翻嗰條片咧，個場地都係輕有少少，即係唔會好快，都係輕有少少變化，即係啲人都落咗雨。咁所以咧，呢隻馬咧，佢聽日場地嚟講對佢應該冇問題。嗱，最緊要一樣嘢咧就係告東尼原來出2隻馬，大家見到咧，奔放同佢都係告東尼嘅，而但係排呢個首選出賽咧就係呢隻君子傳承。奔放咧只係第2選嚟嘅啫。咁會唔會其實奔放喺前面做啲步速，等佢喺後面可以後上咧？咁令到即係呢隻馬可以更加跑得舒服啲。而千百佢喺外地嘅贏馬路程咧，可以盡快為呢隻馬咧，即係呢個新嘅團體馬主去交代翻一場頭馬啦。咁啊，所以希望就即係
個諗法係啱啦，咁啊，所以即係奔放喺前面走快啲步速咧，令到後面後上舒服啲。咁啊，所以聽日就介紹即係3場呢個9場3班1800嘅7號君子傳承。咁啊，大家都知即係錄影咧，通常我都會介紹多一匹馬嘅。咁啊，可能見到我上面嗰啲即係準備好嗰啲咧，其實都有一隻馬就係喺第8場嘅。咁啊，第8場係咩馬咧？咁第8場大家見得到咧，其實而家熱門啊，梗係天天同樂啦。呢個爛地都好嘅，即係濕地都好。但係我諗最好嘅係呢隻啦，爆嘅龍之輝。咁啊，點解會介紹呢隻馬咧？其實睇翻呢條片就知啦。大家見到嗰度咧，唔係個畫面蒙啊，其實係呢一場馬就係上季6月嘅時候咧，龍之輝贏嗰場馬嚟嘅。咁我哋又試下播翻少少嗰條片，咁啊睇下究竟龍之輝係究竟點樣贏馬咧？咁樣我哋等一等啊，睇下嗰個技術上有少少即係得啦，播翻嚟片啦。你見到個畫面咧，其實就唔係蒙啦，一帶頭咧粉紅衫即係紫地帽嗰隻就龍之輝，有最後300咧已經係即係彈甩咗啦。嗱，個畫面咧見到咁樣咧係落緊大雨嘅，即係落緊好大嘅雨啊！嗰陣時啲橫風橫雨就好似即係可能聽日都有機會咁樣。你見隻馬咧話越贏越熱，最後100咧基本撳住收韁翻嚟咧，彈開6個馬位。咁你話係無疑呢樣都係即係個班次有少少唔同嚇。咁但係你諗下即係。如果佢有咁好嘅濕地，而佢喺呢度可以即係彈嚟，因為1200贏6個馬位咧，其實真係唔容易，佢仲要收韁。咁所以咧，我覺得咧呢一隻馬咧，聽日你都可能見到望嘅。咁啊，聽日咧即係你諗下孭個輕磅嚇，咁啊對住好似上面啲強手啊，但係上面全部孭重磅。如果同樣好似呢一場咁嘅形勢之下落住即係滂沱大雨啊，個地又爛咗嘅時候咧，咁我諗相信即係對於龍之輝嚟講咧，真係絕對非常之着數。咁啊，所以嚟講咧，就即係介紹翻啦。咁啊，即係多謝啦，就係8場嘅爆龍之輝。咁啊，希望大家睇呢口第4口孖 T 咧，可以攞2隻馬做膽咧，就我嚟做後孖寶啦。咁啊，聽日大家贏多啲，咁啊，下一次嘅夜景二維碼再同大家見面啦。Hello， 各位夜景二維碼觀眾，你哋好啊！我係 Bono。嗱，而家我拍片嘅時間咧就係星期5嘅傍晚啦，現正咧就掛喺1號嘅風球啦。咁啊，由於啦都驚啦，會有啲驟雨啊，或者咧就狂風啦，咁所以咧安全起見啦，我哋今期啦都繼續啦就拍片同大家講心水，就唔出街咧做直播咯噃。咁啊，去到聽日啦，跑呢個夏令賽事啦，究竟啊嗰個風球情況會係點咧？咁啊，真係要到時先知啦。但係咧，好大機會啊，就算跑得成都好咧，到時個場地咧唔多唔少都會受到咧天雨影響㗎啦。咁所以呢一點咧，大家咧都真係要留意住啊。嗱，講到今期嘅心水啦，咁我自己咧就揀嚟咧比較早啲嘅場次啦，同埋咧係一匹咧有過變化地證明嘅賽區啦。咁希望啦適應到啦，到時咧如果跑道起變化嘅話咧，就更加着數啊！我今期帶嚟嘅心水咧，就係第3場啊，呢個4班1200啦，10號啊，呢匹知道長勝嘅。嗱，望翻呢棚馬咧，其實今場呢個12匹嘅對手啦，有好多咧都係啲好側身嘅馬啦，包括有初出馬啦，亦都有好多咧，即係跑過1至2場嘅啫。咁佢哋啊喺香港嗰個變化地嗰個能力啊適應咧係點咧？真係咧完全要靠估噶。咁但係呢一隻啦，10號嘅知道長勝啦，咁啊贏過呢個變化地之餘咧，其實咧亦都係少數啦。喺呢一場入邊咧，今季咧贏過馬嘅，咁起碼啦喺個陣上嘅實際證明咧，亦都咧比對手多嘅。嗱，佢今季所贏嘅咧就係一場谷草嘅1000米賽事啦。咁當時咧就喺47分呢個水位贏馬啦。咁啊之後加入分之後咧，咁啊輸咗幾場啦。嗱，個分咧好快啦，已經咧啱啱咧落翻嚟咧當時贏馬嘅47分。嗱，咁而且咧呢一鋪啦更加揾埋咧阿妹啊黃寶妮嚟減磅喎。哇，咁啊變相咧其實咧就好着數啊，只係孭住咧112磅啦。咁啊對住好多咧呢一場一啲咧就側身啦冇乜證明嘅馬啦。咁其實咧從佢個經驗啊或者個場地適應嚟講咧，其實咧佢都會好佔上風嘅。嗱，再望下呢匹馬嗰個準備情況咧，都好積極嘅喎。嗱，最近呢3課咧，全部咧都係拍跳嘅。嗱，雖然啦，好多人都會話啊，沈集成咧去到季尾好多時咧嗰個攻勢咧都會放緩嘅。係嘅，事實上咧佢個倉口啦好多馬啦，咁啊近期嗰個表現咧都比季初咧有所回落嘅。咁但係以佢呢
呢一場啦嗰個準備情況咁積極啦，連續幾課拍跳，仲揾馬妹嚟減磅，咁啊呢個部署咧就唔似咧話即係想減分啊部署下季個噃，咁睇下會唔會啦趁呢度啦啲對手唔係話太強太硬淨之下咧喺度咁啊跑咁多次谷草啦，突然間轉過嚟跑翻沙田，有啲新鮮感之下咧可以咧俾啲刺激感去啦，可以突如其來咧有進步嘅表現啦。嗱，講多一點咧就係阿黃寶妮啦，咁啊當然佢暫時淨係可以跑沙田嘅賽事啦，亦都有個比較特別嘅情況就係咧，好多時佢喺賽日嘅早段場次咧表現咧係比較好啲嘅喎，好多時佢都贏頭場啦，或者上半場啊都會贏到馬，咁但係去到下半段賽事咧嗰個表現咧就稍為咧就失色啲嘅。咁我自己啦個見解就係可能同佢嗰個體力有關啊，咁可能咧去到下半段場次啦，跑多幾場之下咧嗰個體力咧有啲咧就不計啦，咁所以咧通常咧如果要睺話每樣馬咧都係咧就早段場次會好啲啦。咁所以啦，呢一隻知道長勝喺第3場啦，亦都係啦，係星期六嘅和分賽入邊咧，佢係第一匹嘅出賽馬啦，咁啊肯定啦個體力咧就十足嘅，咁啊唔需要咧擔心啦佢嗰個咧體能情況啦。咁啊希望啦到時阿妹啦都可以好好發揮呢一匹啊，有好經驗啦，同埋咧就仲係咧好後生4歲嘅馬嘅啫，咁啊應該咧會有啲分頭嘅，咁啊希望可以啦就幫大家喺早段場次啦就揾到啲馬本啦。咁啊，所以啦，今期啦，我提供啦就呢匹啦3場10號嘅知道長勝嘅。好啦，將時間咧交翻俾下一位嘅主持人啦噃。大家好，我係柳仔啦。咁啊，今集嘅夜景二維碼咧就係呢一個拍片啦。咁我咧就即係我又唔係一個特別靚仔嘅人啦。咁啊，嘗試下呢一個方式啦。咁啊，可以帶大家睇到多少少，即係可以睇下片啊嗰啲咁樣成啦。咁啊，大家都見到呢個夜景二維碼嘅 Facebook 啦。咁啊，大家可以即係撳入去讚下，係啦咁樣成。即係我哋每一次嘅心水啊咁樣成。即係上次我嗰啲咁收街嘅就算啦。咁咧，另外咧，我同阿小王子同張飛係啦，仲有我啦，柳仔啦。咁啊，喺呢個初3搏殺組咧，咁咧就有個好似比賽咁樣啦。咁啊，暫時咧我冇記錯咧，阿小王子咧佢就係咯排第1嘅。咁啊，張飛都叫有個第6。咁我咧就一分都冇，係咯，即係其實1分1蚊嘅啫。咁啊，差唔多啦。咁啊，希望會努力啲啦。咁啊，好運少少咁樣啦。咁啊，講下今次嘅賽事啦。今次嘅賽事咁因為第一次試下咁樣啦，咁啊可能大家會睇得唔好嘅話咧，咁啊記住留言話我知，咁我話下次試下改進下。咁啊今次頭場咧就係呢個新馬賽啦。咁其實佢唔少馬嘅，咁但係我咧就偏偏揀中咗呢一場，就係揀嚟呢一隻10號嘅華夏駿馬啦。咁啊可能會話哇喂唔係不勞而獲渾身解數嗰啲勁啲咩咁樣？係嘅，睇落去係嘅，咁啊，但係有陣時，譬如可能你揾隻冷門少少嘅膽又好，或者可能你攞隻熱門拖翻呢啲馬咧，其實可能三紅彩已經好好分嘅啦。咁啊，介紹一隻華夏駿馬咧，上一次初出咁啊，跑呢個新馬賽1200啦，大家都見到。咁啊，睇名次咧跑第6，係啦，咁啊，睇下佢少少睇下佢點樣跑啦。咁啊，其實一出閘。係啦，咁啊俾咗2步啦，咁你始終咧，因為個11檔咧，咁啊有啲難搞，因為你隔離嗰啲知道穩勝啊、快活精神啊、不勞而獲啊、馬達呢啲啦，咁啊焗住咧呢度要俾多2-3步啦。咁其實你見到隻馬咧有啲惡頭搶口咁樣嘅，咁啊我就唔睇晒啦。咁其實佢去到轉彎咧，你都見到佢過幾兩個馬位出嚟啦。咁咧好啦，呢一度咧其實咧原本咧佢都即係幾定啦，叫做即係你見到隻快活精神有騎啊咁樣成。咁其實大家都見到地下嗰條線，啱啱過嗰度300開始騎啦。咁啊，依度200啦。咁其實嗰啲不勞而獲啊，快活精神，即係你可以話不勞而獲，因為重磅少少。咁其實佢去到85咧，就真係開始立晒啦。咁啊，呢一度其實佢都唔係散晒，即係你相比咩？係過咗終點之後個勢有啲差啦。咁啊，另外後面就過關勇士啦。咁其實我覺得呢場馬隻華夏駿馬跑得一啲都唔差嘅。咁啊，今次跑1000啊，咁啊上次就即係感覺上好似叫練咗氣量咁啦。咁啊見到上次跑完之後咧，佢咧就
上咗呢個從化，跑完之後咁啊，即係踱下步啊，基本快跳油啦。咁咧跳咗課草地啦，拍隻榮利雙收。咁當然榮利雙收唔係一隻話好有好表現啊嘅馬，但係呢一課唔差嘅，咁我就唔專登入去睇啦。咁其實你係即係你講緊你相比上一場相隔咗20日啫嘛，20日都上從化，今次執嗰啲配備，加咗呢個 CP1 即係面箍啦。咁其實我諗呢啲係即係可能楊明倫翻嚟個 feedback 好好啊，或者覺得喂要加啲嘢啊會好啊咁樣成。咁啊，所以我就今次唔好諗啦，華夏駿馬其實上次我買咗少少嘅，不過我覺得今次就會比上次好啲。咁啊，我啱啱睇個賠率咧就係呢一個8倍幾，咁啊唔知依家係咪啦？咁啊依家咧就86蚊，係啦，就33蚊嘅 pay。咁即係你相比呢啲即係不勞而獲啊、渾身解數呢啲，喂，起碼你有得搏下先啦。即係如果你覺得喂嗰兩隻冇得飛嘅，你咪呢一隻膽拖咯。咁如果你覺得喂我唔係渾身解數好啲喎，或者不勞而獲好啲喎，咁其實拖埋啲華夏駿馬呢啲，叫做有得分下嘅。始終有陣時，譬如你買三紅彩啊、四紅彩啊，你扭咩少少咧，其實你已經可以爭好遠噶啦。咁啊，所以我就點都搏呢隻華夏駿馬先嘅。咁啊，睇開我都知啦。咁啊，我一定會講呢個我認為最大對手啦。第一隻先啦，紅衣財神。因為呢一隻馬咧，佢嗰啲試集咧，始終佢試1000啊。即係有陣時咧，啲新馬試集咧，佢多數試88啊，成嗰啲咧，即係起碼佢俾個1000你睇。即係當然你話同一組嗰啲有啲咩好嘅馬，好嘅馬試集咧，佢唔係，但係都叫維港激流，啱啱都叫有個第2啊。咁後面嗰啲就未係時候住啦。咁啊駿馬之曲又叫試得幾好啦。咁紅衣財神其實佢都有騎過俾你睇嘅，即係起碼都叫過到2-3隻啦咁樣成。同埋紅衣財神呢一件衫咧，始終有嗰啲咩紅衣咩啊？嗰隻叫做羅富全嗰隻，我唔記得佢短途馬喎，紅衣醒目啊嗰啲咁樣成，紅衣醒神啊嗰啲，即係佢呢一係馬咧，你絕對唔使擔心佢嘅戰意㗎。係初出你唔知佢咩環境啦，始終6檔。咁咧第二隻咧就係過關勇士。其實你睇啱啱嗰條片都睇得到啦，即係其實過關勇士咧，上次咧我呢一隻咧係直頭賭 win pay 嘅。咁啊60幾倍啦，大家都見到其實都全場最冷噶啦。不過其實跑得一啲都唔差。冇錯，佢跑1000係偏短嘅，但係有陣時我覺得如果你前面有一個步速啊，或者成即係可能話我跑完一場個態好翻少少啦咁樣成，其實跑啲形勢嘅話，佢入嚟絕對唔出奇嘅。若然真係華夏駿馬達到過關勇士嘅話咧，咁其實我覺得佢啲 Q 啊、位置 Q 咧嗰啲都會好分嘅。咁啊，所以頭場啦，我就華夏駿馬 win pay 係緊㗎啦，10號。咁啊，即係你話我啲 Q 啊、位置 Q 啊，拖11、13啊，都會嘅，係啦，即係買翻呢條先，唔好失手勢。咁另外你話啲3、4紅彩嗰啲，我係覺得1同2會有一隻會可能輸嘅，係啦。不過我就未諗到會係邊隻，係啦。咁啊，大家可以睇下咯。咁啊，另外聽日又會落雨啊，成嗰啲，即係而家你都見到話好似黏地啊，成嗰啲啦。咁啊，大家真係即係睇下個場地到時咩環境啦。咁啊，始終頭場1000咧又睇唔到太多嘅。咁啊，所以我就揀呢個頭威頭勢嘅華夏駿馬啦。咁啊，另外咧上次咧我係有講過，即係精英紅心嗰次我有講過隻君子傳承嘅，我亦都知道小王子揀呢隻馬。咁咧我哋兩個喺協議底下咧，我係俾咗小王子揀嘅。咁啊君子傳承呢一場馬咧，始終馬房第一選擇，同場有奔放贏咗啦。咁啊，大家可以腦補少少嘢落去啦。咁我覺得君子傳承呢一場馬都絕對有機會嘅，係啦。不過我就點都立咗第一注先啦，一場10華夏駿馬，係啦。咁啊，我哋下次直播見啦。咁啊，大家睇下我呢一個方案好唔好啦，試下咁樣，係啦，贏多啲啊！聽日，拜拜。各位朋友，大家好啊！歡迎收睇夜景二維碼嘅錄播版啊！咁啊，今次我哋都係選擇錄播嘅。咁啊，因為其實大家都知啦，咁啊，依家出面打緊風嘅。咁啊，到時嘅場地會唔會受影響咧？就唔知道，咁但係其實個風咧，可能就會喺禮拜6或者禮拜日咧影響香港係其實最
最犀利嗰2日嚟㗎。嗱，跑唔跑得成馬就後話啦，呢個就我哋不嬲都覺得跑得成嘅嚇，因為咧即係要跑馬嘅話就颱風都避開嘅，避完先至嚟啦咁樣。咁其實我話覺得即係啲人即係有人話會唔會取消呢個言之尚早啦，個風都唔知打去邊係咪？咁所以就但係打唔成風呢個係一個問題，但係咧場地受影響咧就多少話梗會㗎啦就梗會㗎啦，咁啊大家就要留意啦。咁喺呢度咧咁先預祝大家咧6月15號咧父親節快樂先啊！祝各位父親咧有一個美好愉快嘅父親節啦。嗱，啱講到啦，就係呢個即係我哋錄播係因為可能呢個天氣狀況啦，大家要注意個天氣情況啊。咁啊，睇下到時場地會爛唔爛啊，又或者係會唔會離啲放頭啊定後上？因為依家已經落緊雨㗎啦，依家已經落緊雨。如果到時嘅雨勢持續嘅話，個場地點都唔會突然間會變好嘅，即係點都多少受影響㗎。咁所以咧，大家要注意呢方面啦。如果大家有啲心水嘅游水馬嘅話咧，其實可以做定2手準備都得㗎。咁就今次咧，沙田馬場喺禮拜六6月14號咧就會跑11場嘅比賽㗎。咁就係呢個9場草地賽啦，同埋2場嘅泥地賽。咁啊，但係今次要注意喎，諗今次嘅黃昏馬今季第2次黃昏馬，亦都係今季第1次嘅11場黃昏馬嚟㗎。嗱，頭場開跑時間冇變嘅，佢都係下晝4點。咁相反咧，佢尾場開跑時間咧就延後少少嘅，就係之前10場嘅黃昏馬咧，尾場就8點9開跑，但係依家咧跑11場咧就係去到9點3嘅尾場啦。佢冇褪前咁啊，向後褪嘅，咁啊梗係啱啦，向後褪係咪啊？你跑黃昏馬喂，如果你原本4點鐘頭場，因為你跑10場，跟住褪到3點半嘅話，咁咪3點半一樣好熱喎，都係烈日當空㗎，係咪啊？咁樣嘅話，咁啊失去黃昏馬嘅意義啦。咁你褪後係啱啦，同埋因為其實我之前都講啦，其實你如果8點零9點未夠，已經係跑尾場嘅話，人哋可能未食完飯㗎，人哋甚至乎係即係喺正常嘅情況底下，有啲人未開飯㗎。咁所以咧，咁你褪後少少啦，9點3咁啊好啲啊。咁啊，一家大細即係入到馬場食飯嘅時候都可以有足夠時間可以食。咁其實咁係好事嚟嘅，11場，我最多唔好咁早入咯，係咪啊？晏啲咁多入，咁啊都係好事嚟嘅。咁啊，今次咧就跑9草2泥嘅9場草地賽，2場9場草地啦，2場泥地。咁至於3班1,200嗰場就係今季最後一場3班1,200泥地㗎啦。咁啊，嗰啲泥地好手就要把握機會㗎啦嚇。咁啊，至於咧杯賽場合啦，咁啊就係呢個第7場啊，香港大學校友會挑戰杯。咁啊，關於大學嘅即係養馬，關於學校啊，以學校名義啦養馬嘅團體其實有好多嘅。但係咧，即係以大學嚟到命名嘅杯賽其實又唔多喎。譬如香港中文大學校友會聯會杯啦，同埋今次嘅香港大學校友會挑戰杯。嗱，香港大學校友會挑戰杯其實好早已經開始㗎啦。喺第一屆咧就1971年咧已經舉行㗎啦。咁就每年一度嘅。咁如果你係香港大學校友嘅話，咁啊梗係更加要支持呢一日嘅比賽啦，係咪？咁啊，我亦都知道咧，有啲咧港大嘅校友特登咧。即係將啲馬安排呢一日出賽嘅，咁睇下咧可唔可以咧錦上添花啦嚇。咁至於我咧就揀嚟咗第4場嘅泥地賽嘅，咁啊4班1,200啊，1號馬天天灑落。嗱，其實咧即係睇翻呢場比賽咧，睇翻第4場，咁啊放嘅係有嘅，但係後上亦都有啦。嗱，天天灑落佢咧就排一個5檔。嗱，其實天天灑落咧喺最近2場咧，佢加咗個眼罩之後咧，最近2場加眼罩跑泥地1,200啊，咁啊分別排3檔同埋8檔啊，都可以咧跑第1同埋第2名。而佢初次配眼罩嗰場咧，全程跟前跑第2，輸少少嘅啫，嗰場就輸少少俾呢個實力哥。咁啊，至於佢上一場咧繼續用眼罩排8檔起步，出閘之後就更快，咁啊索性就喺前面放。咁而且咧一放到底，佢贏咗1個馬位。嗱，而呢2場比賽咧，佢有唔少嘅，即係當中有唔少提下敗將，今次都會跑。咁其實換句話講，咁天天灑落贏完之後都仲喺4班，係咪啊？158分啫嘛。咁所以個形勢仲係有利。仲有喎，唔好忘記喎，佢上場嘅天天灑落係可以贏扶搖西勁。咁啊扶搖西勁，咁佢嗰場跑完第2之後，一局上3班。
咁如果你覺得扶搖世勁得嘅，天天耍落喺4班咪知會更強。咁啊另外啦，咁啊天天耍落咧就譬如上一次啦，可以壓到嗰啲機械騎士啊、移勁力啊嗰啲馬。其實佢前一次嘅時候咧，初次配上眼罩咧，跑到2嗰場咧，佢亦都係可以壓到機械騎士啊等等嘅馬嘅。你諗下，譬如燭光晚餐咁喺前仗佢跑個第9翻嚟，燭光晚餐啱啱已經點啊？啱啱已經贏㗎咯喎。其實即係一連串嘅情景配合埋，其實一句講晒就天天耍落咧，仍然係相當有優勢。嗱今場佢嘅對手即係如果放頭嘅話，因為天耍落放啦，福國寶佢都係會放。福國寶佢排喺1檔，理論上如果要肥嘅話咧，佢點都會快過天天耍落。嗱當然啦，福國寶如果你要放咁啊，真係好啦，即係我希望你真係狂放喺前面。今次係初配開逢眼罩嘅福國寶，咁唔排除佢希望佢可以灌注到尾，但係如無意外佢出閘之後應該唔會留啩，都喺前面放㗎啦。咁所以咧，如果福國寶你放嘅話就盡情啲，放遠啲，係啊。咁冇嘢㗎，咁天天耍落咪守住第2位咯，咁咪當係自己放啫嘛，係咪啊？即係前面有一隻咁拋得幾個馬位咁放，咁只要頭段都可以守住第2位，唔好俾其他馬咧跟得太前，影響佢嘅步穩嘅話咧，其實咧天天耍落咧就算守住第2位都唔緊要嘅，都可以當正自己放。等福國寶力弱，當然啦，呢個係另一個後話啦。福國寶會唔會力弱？但係如果福國寶係會力弱嘅話咧，咁天天耍落就好容易就會取而代之。咁啊，另外其他馬方面，其實啱啱都講啦，有部分馬匹咧都輸過俾天天耍落㗎啦，係咪啊？好似機械騎士啦，但係如果除咗天天耍落之外，要揾2隻配腳嘅話，我覺得2隻都係較大號碼㗎啦，包括8號嘅機械騎士啊，同埋呢個12號嘅火神神樂。嗱，機械騎士佢就跑泥地點都可以跑高一線嘅。咁佢最近2場喺泥地1200咧，佢都跑到第3。佢最近嗰個試習係好好嘅，最近嗰個試習係可以咧輕勝對手翻嚟嘅，係贏嗰啲有型人啊。雖然咧你話即係有型人啫咁樣，咁但係喺4班係夠用㗎啦，係咪？咁啊，機械騎士係一定要拖嘅。另外就火神神樂，嗱火神神樂咧無可否認啊，佢咧就係轉咗馬房之後咧。其實最近2場喺5班咧就跑得好好嘅，就跑過第2名翻嚟。咁當然啦，你嗰個第2都其實都輸2個馬位啊，2個幾馬位。但係佢5班嘅優勢點都好過喺4班。不過當然，佢喺4班無論喺今季定係上季轉馬房之前，佢4班都可以近。隻馬只要跑泥地咧就會有機會。嗱，無可否認啊，今次咧就呢個火神神樂40分佢就唔跑呢個5班，咁啊係都要嚟挑戰呢個4班，咁但係我覺得佢輕磅啱嘅，即係佢可能會難贏咯。你上4班，因為其實隻馬你話係咪好單薄？唔係啊，佢都1100幾磅，咁所以其實佢跑5班重磅啲冇問題嘅，但係即係可能咧亦都冇賽程嘅。你話4班，你話5班嘅泥地1200稍後仲有冇咧咁樣？5班泥地1200喺7月份都會有一場，7月份咧7月5號都會有一場嘅5班泥地1200。當然啦，佢跑完呢場之後會唔會再去報5班泥地1200後話？因為到時咧，因為去到季尾咧，最後一場嘅5班泥地1200一定好多馬報名嘅。咁可能就咁咯，即係可能就覺得喂，與其係咁，不如就搏我呢場先啦，因為嗰場都即係報咗都唔知出唔出得到啊！如果夾硬跑草地嘅話，就冇即係勝算係大打折扣，咁不如就4班都搏啦咁樣。咁呢個都係人之常情嚟嘅。咁啊，但係如果計馬嘅話，我覺得都要留意嘅。咁跟住有即係有朋友可能覺得喂，標誌多多咧，喂最近啱嗰場可以輕勝泥地1200喎，贏2個拎喎，咁啊用黃寶嚟喎。咁其實今次上翻4班嗱，上場就放啦，今次排咗7檔，咁啊快馬有天天耍落、福國寶2隻個檔都比佢好。今場佢要放，其實我覺得即係佢5升4係咪完全冇阻力？唔係嘅，我覺得係有嘅。我覺得因為如果你要夾硬鬥快嘅話，你早段耗力多，你雖然輕磅嘅，但係就可能會打啲折扣啊，即係嗰個效果未必會好似上場喺5班咁好。同埋我覺得就你標誌多多，雖然你上場係黃寶嚟贏，咁你升翻上嚟
4班116磅，咁你再減個10磅106，咁其實係咪好大作用咧？定係揾個好啲騎功嘅騎師去幫隻馬，即係上4班啊嘛，上翻4班，你反正負磅都輕㗎啦，咁你係應該再揾個見習騎師去減10磅好啊，定係揾個硬功少少嘅騎師去幫隻馬上翻班去挑戰強手好咧？咁呢個我覺得值得商榷。咁所以其實稱嚟稱去，我就覺得天天灑落係最穩陣嘅，就最穩陣嘅一隻啦。咁啊排過5檔，我啱都講啦，出閘之後如果你有馬快嘅，譬如標誌多咯、福國寶你要肥嘅，你咪喺前面咯，最好兩隻一齊放快啲。咁佢守住2、3位咪當正自己放咯，跟住直路嘅時候再移出，跟住咧就可以再。其實隻馬唔係完全冇後勁嘅，佢唔一定要放嘅。佢無可否認，佢上場贏咧就係放，咁但係其實佢好似前仗初配咗眼走之後走住去第2位，佢都可以輸少少跑第2。咁啊，即係當然啦，放就會好啲。其實唔放我都覺得其實佢上季嘅時候佢都試過唔放㗎啦。上季嘅時候佢都試過係跟前都可以跑得接近。咁啊，最重要就係天天灑落咧，其實上季尾嘅時候咧係一場田草千葉變化地遠地嚟嘅，落住大雨咁樣，佢係可以拋第3。咁啊至少咧變化場地咧對佢嚟講應該問題唔係咁大嘅。咁啊呢方面交俾潘頓啦，係咪啊？佢應該會處理㗎啦，佢識點做㗎啦。最重要係隻馬依家都仲喺4班，係咪啊？啱啱都講啦，佢上場可以贏扶搖世勁喺3班。如果你覺得扶搖世勁都得嘅話，咁天天灑落喺4班。有咩問題？只會更好嘅，係咪？係啦，咁所以咧，為大家送上嘅父親節禮物啦，即係亦都應下景啦，即係應下父親節，就係祝大家咧除咗父親節快樂之外咧，天天都可以咧，即係一家大細開心咁樣灑落啊！咁呢個就係我對大家祝願啦。咁啊，希望大家贏多啲啦，咁啊父親節開心啲啦，係咪啊？天天灑落啦。好啦，今集節目時間差唔多啦，下次再見啦，拜拜。